social media 同現實，你意思係網絡上傾完偈約出嚟見面？係啦，即係邊一隻會比較容易覺得感覺上穩定啲？普遍人會覺得係現實嘅，即係但我係咯，咁我就覺得未必係咁樣咯。即係你哋其實你要接啲 case 咧，會唔會都係多數出軌嘅？佢哋本身講話係點樣識，係會邊一種類型多啲啊？種比較係啦咁你話呢，如果喺 social media 有識呢，係有個可能性就係你好擅長玩 social media。咁的確呢，有個可能性就真係當你空虛寂寞凍嘅時候，其實你單個 app，其實你因為你都習慣或者之前都慣咗手嘅時候呢，咁呢個係容易啲嘅，因為你多咗好多方式俾自己滿足啊嘛。但係即係會有呢個可能咯，但係我都會諗，譬如而家 social media 識人都好 common 嘅，即係 social media 識完之後再面對面傾，即係見面咁，即係我覺得都係好正常嘅 flow 嚟嘅。